哇！呢部喺深圳過嚟嘅帕拉梅拉行駛喺高速路上時，前減震突然間冧咗落去，保險公司不予賠付。車主問咗 4S 店，4S 給出嘅方案啦係更換兩條前減震，總價錢係24,800。車主當堂就頂唔順，好在車主之前睇過我專業維修減震嘅視頻，係通過視頻下方聯繫我自己過嚟，下面就睇我們是如何把減震修復回去的。師傅拎出新嘅皮囊，利用專用設備與端頭扣壓返去，都睇到呢度啦，可唔可以啲個讚鼓勵一下？俾師傅前進嘅動力，已經冇幾多人願意做又污糟又攰嘅工作啦。跟住師傅會按照原廠嘅標準，將減震組裝喺埋一齊。你哋覺得咁維修收幾多啱？評論區傾下。